咁首先多謝阿里雲 Bosco 出席我哋今日 Firecheck 嘅議題啦。咁今日我哋嘅主題係由遠景到實踐我哋 AI 嘅 journey。咁啊，首先就對呢個 topic 咧，我哋今日都想輕鬆啲，由 Bosco 我哋一齊去 share 啦。咁譬如 AI 其實因為而家都好多唔同嘅場合，好多客戶對 AI 亦都好多問題，亦都好多唔同 vendor solution 有 AI 方案。咁我哋都開始發現有少少 AI 疲勞呢個咁嘅問題出現啦，真係太多 AI。咁所以希望我哋今日我同阿 Bosco 呢個組合咧，一個中西合璧，加埋我哋 open source 呢個 power 組合咧，希望帶嚟一個最新嘅思維，我哋點樣去實踐將來呢個 AI 嘅方案啦，尤其是喺香港。咁先問下 Bosco，你對我哋呢個咁嶄新嘅中西合璧嘅組合，你嘅睇法會係點咧？Thank you Andrew。我回應下頭先講 AI 疲勞嗰樣嘢先。我覺得今次個趨勢相對上係冇咁疲勞嘅，因為我覺得成個 AI 嘅趨勢由當年 ChatGPT 到今年嘅 DeepSeek，每隔一陣每一次新模型都一個幾衝擊嘅消息嚟嘅。咁啊，同一時間我喺我自己而家崗位，因為阿里雲都係屬於阿里巴巴集團之一啦。咁啊，由以前馬雲，我哋叫馬老師，佢創辦淘寶嘅時候都成日講個 vision statement 就係讓天下沒有難做的生意嘅。咁啊，我哋成日都講話，我哋嘅 technology 其實係 build to use instead of build to sell 嘅。所以我哋所有 AI 嘅新嘅方案或者模型啊產品推出嚟之前呢，其實都係我哋自己內部用咗先。咁所以其實我哋除咗見到科技嘅變革啊更新之餘，我哋見到好多新嘅 use case 喺我哋嘅 e-commerce 啦，或者可能螞蟻喺 finance 嗰方面嘅一啲新嘅趨勢咁樣。咁啊，除咗呢啲模型之外，今次同 Red Hat 嘅合作，我覺得係我哋一個做國際化同埋一個出海好大嘅決心嚟嘅。咁啊，呢一段時間亦都有新聞就講公司喺香港有種種嘅唔同投資啦。咁啊，但我覺得呢個成個趨勢係好似頭先 Andrew 咁講，係真係強強聯手，同埋都係 embrace 成個 open source 嘅生態嘅。咁啊，in case 如果大家唔知嘅話，我哋嘅通義模型亦都係100% open source 嘅。咁啊，我相信大家都係 embrace，特別喺做創新呢個場景方面嘅時候，open source 係絕對有助於成個業界或者行業喺創新改革方面嘅推進嘅。咁啊，而我哋希望可以有個更加安全嘅環境，可以俾到企業去使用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對於成個業界、對於香港、對於國際都係一個好好嘅消息嚟嘅。好多謝 Bosco，希望呢個係一個好特別一個組合啦。嚟緊我哋其實喺香港希望多啲啲中西合璧 open source 呢個咁安全嘅 solution 可以帶俾大家嘅。咁我哋 begin with 翻，我哋想傾下，譬如我哋 AI 喺阿里雲方面一啲嘅最新嘅遠景啦。咁其實我哋 start with 想睇下一啲最近 AI， 其實我哋都睇到好多唔同嘅新聞啦，包括一啲閉環經濟啊、循環融資啊，甚至可能有一啲AI 嘅泡沫嘅危機嘅。咁喺呢方面嘅好似有少少 risk 嘅趨勢發生嘅時候，阿里雲去點樣睇呢個 trend 咧？我都有留意到 Andrew 你提嘅新聞嘅，但係相對上喺我哋角度，我哋好睇數據啦，同埋個公司當初嘅佈局同規劃。咁啊，我哋嘅集團 CEO 我哋叫Eddie Wu， 咁啊同一時間佢都係兼任阿里雲嘅 Acting CEO 嘅。咁啊，其實佢喺啱啱我哋嘅雲棲大會，我哋 Global 嘅一個 Flagship Event 裏面有提到，我哋嚟緊3年係會喺 AI 呢個領域再投資多超過美金50個 billion 嘅銀碼嘅。呢個銀碼係咩概念呢？我可以講借鑑一下我哋過去喺雲基建上面投資，喺過去12年個金額都唔超過呢個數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承諾啦。咁啊，同埋一個喺3年前我哋已經講出嚟嘅佈局啦。咁呢個係唔會係相對上係泡沫啦。同埋我哋見到我可以 show 一個 slide， 就我哋嘅投資唔單止喺個模型嘅創建方面嘅。咁啊，我哋都喺全球再擴建我哋嘅機房。呢個都係我哋睇 AI 可能會比坊間唔同嘅地方。我哋除咗睇 AI 模型本身嘅先進度或者佢嘅準確度之餘，我哋都會睇成個基建究竟喺算力嗰方面可唔可以支持到。呢個亦都係我哋會開源嘅原因啦。咁啊，我哋希望可以普惠成個經濟、成個行業，大家都可以用到 AI 之餘，亦都有足夠嘅基建可以支持到。咁啊，呢張圖會見到嘅時候，就係我哋過往呢1-2年，我哋宣布會再擴建嘅機房。
你見到全部都係國際嘅，咁啊當中見到綠色嗰啲係其實我哋已經起好咗嘅機房嚟㗎啦。咁啊，我哋好多地方亦都唔單止一個機房嘅，咁亦都陸陸續續咁樣擴建緊。咁所以呢個相對上，我哋就見到呢個泡沫相對上就唔係太泡沫，亦都係一個好肯定嘅投資同埋投入嚟。係咯，都多謝 Bosco 嘅提供呢個 information，睇到你哋3800億呢個人民幣呢個數字，都睇到你哋對成個 AI 市場係有呢個堅定嘅信心同埋投資啦。咁會唔會係開始我哋回應翻我哋今日個討論就係、其實我哋由遠景開始講咗 AI 幾年，去到真係落地實踐嘅時候，你覺得喺落地嘅方案，阿里雲點樣幫到我哋嘅客戶去實踐呢個 AI 嘅 journey 咧？我會咁樣回應阿里雲方面喺成個 AI offering 其實非常之全面嘅。頭先我哋一開頭提嘅開源模型係其中一種咧，咁啊希望可以令到個市場業界唔單止客戶，包括伙伴都可以好容易咁樣可以融入到使用到我哋嘅開源嘅技術，我哋嘅開源嘅大模型，我哋當中亦都有分大模型同埋小模型咁去支持。咁啊，成個 AI 嘅潮流個階段啦，我哋內部嘅時候會稱之為第二個階段啦，即係第一步係建立個大模型咧，第二步係開始有啲 agentic 嘅 AI，有啲 agentic 嘅 platform。咁我哋而家喺呢個階段，而我哋阿里雲 provide 嘅 solution 亦都係 full suite 嘅。我意思係，除咗我哋大模型之外，我哋從基建、計算芯片到開發嘅平台，到頭先我哋所講嘅大模型，同埋上層嘅應用，其實我哋都會提供呢個方案去做。咁啊，呢樣嘢我覺得係一步一步，因為因唔同嘅企業佢會唔同階段會有唔同嘅需求嘅。呢刻你可能需要多啲嘅模型，或者你需要啲算力去幫助。我哋好希望阿里雲可以成為到一個 one stop shop 去服務到唔同嘅客戶嘅。咁啊，呢個亦都係我哋同 Red Hat 喺國際合作一個好大嘅原因啦。咁我哋見到成個趨勢，特別我自己因為係個人係服務緊金融行業同埋運營商行業嘅，咁所以我哋亦都見到市場上對於 open source 同埋 Red Hat 嘅認可，所以我哋認為呢一個合作係可以提供到好大價值俾在座好多嘅企業客戶。好，咁剛才 Bosco 都好多謝啱啱分享到，譬如你哋對 open source 嘅投資，包括你哋嘅千問 model 啊。新一啲嘅 AI 嘅工具其實都有用到 open source，呢個都同我哋 Red Hat 本身個 DNA，我哋 open source 嘅 power 都幾吻合。好，可唔可以俾多少少展望我哋嚟緊呢兩方面個 AI 嘅合作，可以有一啲更具體嘅建議俾到我哋客戶咧？好，呢個我可以講講我哋過往同 Red Hat 嘅合作都唔係非常之新鮮嘅，因為我哋過往喺公有雲方面其實已經有好深合作啦，包括Linux 啦，包括過往嘅 OpenShift 啦，而家其實都可以喺阿里雲上面度部署，可以方便到企業客戶，特別喺香港咧做一啲多雲嘅部署啊，或者係容器化嘅架構啊等等。咁啊，頭先我哋提過阿里雲除咗公有雲之外，其實我哋都有私有化部署專有雲嘅方案嘅。咁啊，喺成個 AI offering 裏面，我哋亦都有我哋自己嘅 AI stack，你可以理解為我哋嘅一體機。我哋可以針對我哋嘅客戶，除咗提供一個公有雲嘅芯片服務之外，我哋都可以提供一個專有雲嘅方案嘅。咁啊，都好高興同大家分享係我哋喺 AI stack 方面亦都同 Red Hat 會有合作。我哋希望除咗喺公有雲之外，我哋可以喺一個混合雲嘅一個生態入面，可以提供到一個開源啦、自主可控咧，同埋一個安全嘅平台俾到企業去用。咁啊，呢個我相信係亦都係企業需求嘅，因為我都老實講，我喺呢幾年我哋見到客戶嘅要求啦，咁啊特別係國際同國內會相當唔同嘅。咁啊，我哋都會見到呢個趨勢，國內用嘅技術，無論係佢底座啦，佢嘅 technology stack 啦，其實同國內會有啲分別嘅。咁啊，我自己俾自己嘅 mission 或者我自己俾自己嘅一個使命感都係點樣去 bridge 到呢個 gap，可以讓香港呢個市場甚至乎其他國際嘅市場都可以用到阿里最好嘅技術。咁所以我哋好 embrace 生態。咁啊 instead of 自己做晒所有嘢，咁所以同 Red Hat 合作喺 AI 嗰方面，我見到都係一個好大嘅潛力同埋將來嘅。好啊，咁睇到其實多謝 Bosco 呢方面喺 ecosystem 個 embrace open source 同埋 Red Hat 個合作個展望啦。咁其實頭先都講到，譬如 Red Hat 我哋喺 open source 希望去發展一個更加令到我哋嚟緊 AI 個方案更加安全啦、開放啦，亦都可以接軌世界。咁其實我哋另一個需要慢慢留意好多新嘅 topic on AI 就係真係一個 production 嘅 AI 啦。
開始越嚟越發展緊。究竟我去應用一啲 business value 嘅時候，如果我要去 realize 呢件事，你有冇咩地方你去覺得需要我哋客戶去留意嘅咧？呢個都係我哋近呢排時間開始經歷得多啲嘅問題嚟嘅，因為過往好多過往我諗1年至半年時間咧，我哋都係喺一個類似 POC 或者 sandbox 嘅階段。咁過往阿里雲亦都有參與到金管局 Hong Kong MA 做嘅 GenAI Sandbox 啦。咁我哋由佢哋第一屆開始參與，咁啱啱嚟緊會宣布第二屆，我哋都樂於見到多咗銀行同埋多咗 technology provider 去參與嘅，咁我認為成個生態咁樣先至建立到。咁亦都過完個 sandbox 之後，我哋都會開始見到好多企業以及機構係要諗落地啦，真係要做生產啦。同埋我哋做好多香港金融業係一個強監管嘅行業啦，咁所以當中個安全性包括數據，包括佢嘅基建，同埋包括用家使用裡面嘅一啲權限等等，其實我見到係呢個問題係越嚟越緊要嘅。咁亦都老實講，相對上係唔係話已經有好多成熟嘅方案存在。咁呢個所以我哋都係會用我哋自己嘅經驗啦，即係我哋喺雲嗰方面嘅一啲管理嘅體系，我哋自己內部其實都會遇到呢一啲挑戰嘅，即係我哋包括我哋 e-commerce 或者係 finance 嗰邊，我哋都會用我哋自己嘅呢方面經驗去建議我哋企業客戶點樣去加強佢哋喺安全性嗰方面。無論佢係一個對內咧或者對外嘅應用啦，其實呢個方面都係相當之重要嘅。咁所以我哋都唔限於喺公有雲嗰方面，所以我哋可以提供到一個混合雲嘅方案，一個混合雲方案配合一個 Red Hat Open Source 嘅 OpenShift 嘅平台之下咧，我哋去保障我哋客戶可以喺一個安全可控嘅環境之下，繼續做佢好快速亦都好創新嘅一啲AI 方面嘅相關嘅研發咁樣。咁都多謝 Bosco 呢個咁展望啦，我哋兩間公司一個嶄新嘅合作，亦都係我哋睇到呢個中西合璧呢個組合咧，其實係希望為香港客戶帶嚟一個更加安全啦、開放啦，甚至係更加 advanced 創新嘅一個 solution 喺 AI 方面去幫你哋實踐嘅。咁可能喺最後，可能 Bosco 喺before 我哋做 closing， 我哋呢個中西合璧呢個組合嘅 briefing 之後咧，你有冇幾句説話都想送俾我哋今天嘅客戶咧？好，首先再多次多謝 Red Hat， 多謝文總邀請阿里雲。成個市場變化得好快。我哋亦都唔敢成日講話我哋個模型係第一嘅，因為老實講，每1-2個禮拜就有新嘅模型出現。但我哋都樂於見到呢個狀態，因為我見到成個生態、成個市場、全球都係推動緊呢件事去發生嘅。好，咁多謝大家，多謝 Bosco 先。好，thank you，thank you 晒，多謝。